文記錄 vlog 白話版。超多人排隊嘅美芝蓮泡芙，個老闆仲好靚仔添。等咗大概半個鐘到啦，終於攞到我嘅泡芙啦，招牌嘅 cream brulee 同埋特濃雲呢拿，連續6年俾米其林推薦嘅最強泡芙。最上面嘅嗰層焦糖烤得又薄又脆，同啲 cream 一齊，真係好似食緊焦糖燉蛋啊！泡芙就係好正宗嘅曲奇泡芙，咬落去會有好多啲曲奇碎碎跌落嚟，醬多到即係一路食一路跌。中間係蛋奶味好重嘅吉士醬，甜味中會帶啲少少海鹽嘅鹹味。呢個係老闆推薦嘅法式特濃雲呢拿，可以睇得出香草籽俾得好多咯。佢仲有少少檸檬嘅酸味，我覺得食起身個甜度又唔會話好高，都算係比較清爽嘅一款咯。呢間泡芙都係即店即整嘅，超新鮮。好多人排隊啊！香港嘅蛋撻真係唔知食咗幾多間啦，永遠都有新嘅一間話係香港 No.1。我又忍唔住想試喎，所以今次就試下呢一間 hashtag。佢嘅 size 會大過 Bakehouse 嘅好多，酥皮係比較硬脆嘅，佢唔似 Bakehouse 嘅咁薄，有啲似食緊千層酥咁咯。蛋心做得好香滑，佢嘅焦糖味呢就冇 Bakehouse 嘅咁濃，係有好中意嘅嗰種偏甜嘅蛋奶香。hashtag 佢哋蛋撻嘅酥皮好似啲太陽花咁，一圈一圈嘅，好得意啊！呢個開心果味嘅都有驚豔到我，佢係真係有好重嘅嗰種堅果嘅油香味，中間仲有流心添。整體嚟講呢，hashtag 嘅蛋撻就冇 Bakehouse 嘅咁油，同埋要大隻過 Bakehouse 好多。兩個人 share 一個，我覺得都冇咩問題。嚟試下呢一間新開嘅入俗糖水鋪。啱好佢哋出咗一個新品抹茶芋泥嘅雙皮奶，哇！見到呢個搭配真係好想試下。芋泥俾得超級多，仲有粒粒嘅芋頭啊！唔好睇呢個雙皮奶俾我撈成咁，其實佢好好味噶。佢嘅芋泥食得出咧係真係手工打嘅，唔係嗰種機打噶咯，黏黏結結嘅，好重芋頭嘅香味。抹茶醬係偏苦嘅，但係佢俾得比較少，所以唔會影響到佢成個雙皮奶嘅味道。雙皮奶佢本身嘅奶味呢，就唔係話好重，就係一般水平嘅雙皮奶咯。但係如果夾埋呢個芋泥呢，就真係好加分。